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怡景置業溫暖家頻道，我係阿 May。今期嘅節目時間咧，我嚟到咗我哋中山火炬開發區永怡聚豪園呢個項目呢度。而家咧，我哋發展商係搞緊年前嘅活動嘅，單價低至8600蚊一平方，精裝交付，送全屋嘅智能家居以及全屋嘅冷氣，仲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咁永怡聚豪園呢個項目咧，就位於我哋中山火炬開發區博愛7路上邊嘅。我哋成個屋苑咧係一個千畝嘅大盤嚟嘅，一共有5000幾戶嘅，分咗4期去開發。我哋係沿住博愛路同埋中山嘅山脈五桂山去建成嘅。我哋嘅自然環境係非常之好，同埋我哋嘅交通咧都係四通八達嘅。咁而家咧我就位於我哋銷售中心門口呢個位置啦。咁永怡聚豪園呢個項目嘅發展商咧就係永怡集團，喺房地產行業咧已經深耕咗30年嘅一個時間噶啦。咁我哋樓盤周邊亦都有好多嘅樓盤喺度賣緊嘅。咁睇翻我哋右前方有傲峰天譽啦。咁傲峰天譽嘅話，而家在售嘅價格咧就係11000蚊一方嘅，係精裝交付。隔籬咧仲有博愛里，博愛里咧都係11000蚊一方，係清水樓交付嘅。咁仲有我隔籬呢個叫做華虹景悅圈嘅，而家在售嘅價格咧就係16000蚊一個價格區間嘅，都係精裝交付。咁我哋聚豪園咧就啱好喺佢哋幾個樓盤中間嘅一個位置包圍住啦。咁我哋而家賣緊嘅價格咧就係8600蚊一平方嘅，性價比係非常之高，都係精裝交付嘅吓。咁睇翻我哋成個屋苑啦，咁我哋小區銷售中心門口呢個位置咧就有一個超市啦。咁呢個超市可以買到日常嘅生鮮啊同埋蔬菜啊水果啊以及生活用品，係已經開咗業好耐噶啦。仲有一個烘焙店啦。咁再睇翻呢邊嘅話咧，仲有一間酒店嘅。咁呢個酒店咧而家喺度搞緊一個內部嘅裝修，嚟緊裝修好咧都會開業嘅。咁仲有嘅話咧，2樓咧係有一間飲茶同埋食飯嘅地方，亦都喺度裝修緊噶啦。咁隔籬嗰一棟仲有一個2000平方嘅會所喺度嘅，亦都係已經係開放咗噶啦。有室內同埋室外嘅恒溫泳池啦，以及一啲健身嘅設施啦，都已經可以喺度投入緊使用噶啦，係啦。咁再睇翻呢邊嘅話咧，成條街過去咧係有好多我哋中山一啲本土特色嘅餐飲店啦，同埋你食飯啊飲茶嘅地方都係喺呢邊過去落到去咧就係我哋東區嗰邊噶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再同大家講翻交通方面吓，我哋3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上高速噶啦，50分鐘嘅時間可以去到深圳灣口岸嘅。咁喺我哋呢邊去到中山嘅博覽中心咧就係9分鐘嘅一個時間。咁中山嘅博覽中心咧係一個大型嘅交通樞紐站嚟嘅，你可以坐車翻到去深圳前海啦，或者深圳嘅福田口岸，票價咧係18蚊到38蚊，每一日咧都有無數個班次去往返嘅。咁仲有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富日城啦、Coco City 啦、遠洋大順啦，呢幾個咧都係10分鐘之內嘅車程可以到達嘅。除咗行街睇戲食飯之外咧，亦都係我哋港澳直通巴士一個上落嘅站點嚟嘅，亦都係全部已經現成開咗業噶啦。咁我哋成個小區而家賣緊嘅咧就係我哋第3期嘅產品嘅。咁第3期嘅話一共係有10棟嘅。我哋接落嚟咧跟住我哋嘅鏡頭入去我哋小區入邊睇下。咁而家咧我就入到咗我哋小區園林呢邊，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小區園林綠化咧全部係做好咗噶啦。我哋嘅綠化率咧係達到咗38%嘅。咁我哋一啲休閒娛樂嘅設施啊，同埋兒童活樂區啊，都係已經做好咗噶啦。咁我哋小區入邊咧，亦都會有一個800平方嘅游泳池嘅，以及有幼稚園啦。咁住喺小區入邊嘅一啲本地嘅街坊嘅話咧，有幼稚園嘅話咧，你小朋友
住喺呢度去讀書咧就非常之方便噶啦。同埋我哋小區嘅每一棟嘅樓下一樓咧都係做咗架空層嘅，係我哋嘅小區入戶大堂，亦都會有一啲休閒娛樂嘅設施去俾到我哋業主去使用翻嘅。咁再啱先有同大家講到，我哋係圍繞住五桂山嘅山脈去建成嘅。咁我哋小區早上嘅話咧，空氣同埋自然環境都非常之好嘅。咁而家咧，我哋就係賣緊我哋3期嘅1棟、2棟、3棟同埋4棟嘅。咁我哋1棟同埋2棟咧就係3梯4伙嘅一個戶型啦。咁分別有我哋01戶係163方嘅，02戶咧就會係130方嘅，03咧係122平方，04咧就係118平方嘅。咁我哋在售嘅均價咧都係8006蚊起至10600蚊嘅一個價格區間嘅。咁1棟同埋2棟嘅戶型係一樣嘅，1棟嘅樓層就會多揀啲。咁再有嘅話咧，3棟同埋4棟咧就得翻少少嘅樓層噶啦，都係得翻一啲高樓層嘅，分別就會有我哋01係112平方嘅戶型，04咧係119平方嘅戶型，單價咧都係1萬蚊左右嘅。咁我哋全部係精裝交付，發展商送埋你全屋嘅冷氣啦，全屋嘅智能家居以及全屋嘅家私家電嘅。咁接落嚟咧，我哋上去我哋一棟睇一下我哋嘅戶型同埋間隔，以及我哋嘅一啲實體景觀。咁而家咧帶大家參觀我身後呢一個03嘅戶型，咁03戶型咧係122方，做咗3房嘅單位，我哋套內嘅面積咧係達到咗100平方嘅。我哋入嚟參觀下呢一個戶型嘅話，目前在售嘅總價係106萬，有成交嘅精裝交付，送埋你全屋嘅冷氣、全屋嘅智能家居以及家私家電嘅。咁首先入戶呢個入戶花園咧，有一半嘅面積係屬於贈送嘅，呢度咧亦都會有翻一個全贈送嘅儲物空間喺呢度。嗱，咁睇翻呢邊嘅話，門後邊嘅咧就有一個窗喺呢度嘅。咁如果你想做封閉嘅話咧，後期自己都可以做翻嘅，係啦。咁再一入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飯廳部分啦，呢一個咧，亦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咁先睇翻我哋嘅廚房，廚房係採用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嘅間隔去做嘅，一個 L 字型嘅超級大嘅廚房，呢度可以擺雙門嘅雪櫃，入邊見到嘅所有嘢咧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同埋咧我哋都係採用咗推拉門嘅。嗱，而家咧就好多發展商都會流行去做呢一種開放式嘅廚房啦，呢啲係第4代住宅係非常之多發展商去用到嘅。咁我哋呢一個係屬於3代住宅啦，咁我哋都係用咗呢種材料去做翻嘅，咁樣嘅間隔咧可以睇到成間屋咧嘅會更加闊落一啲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可以擺到6人位同埋8人位嘅。咁再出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咧，客廳嘅闊度係去到咗3.8米嘅一個闊度嘅。咁全屋嘅交付標準，白色嘅乳膠牆漆啦，同埋我哋冷氣啦，客廳同埋房間都係做好咗去交付到俾大家嘅。同埋我哋有智能家居啦，呢啲全部都係已經係做好咗嘅。後期嘅話咧，連接好網絡就可以正常使用翻噶啦。咁呢邊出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陽台啦。咁同大家講翻嘅話咧，我哋正常交付嘅時候，呢度咧係有一個玻璃趟門嘅。咁發展商咧就做咗一個封窗嘅設計。咁我哋呢個露台嘅話咧，亦都有一半嘅面積係屬於贈送面積嚟嘅。咁後期嘅話咧，如果中意客廳闊落啲嘅話咧，同埋唔會咁多塵啊，咁大家就可以參考翻我哋呢個封窗嘅設計。咁呢個窗唔大，封起身嘅價格咧大概係1萬蚊咁上下，係啦。咁呢邊咧就可以擺洗衣機啦，同埋做一個
乾衣機啦，以及一個儲物櫃喺呢邊都 OK 嘅。嗱，咁再睇翻我哋呢邊嘅景觀啦。咁我哋呢邊係睇翻別墅嘅景觀嘅，冇任何遮擋，同埋景觀視野咧都唔會再變動噶啦。嗱，可以睇到我哋五桂山嘅山脈啦，同埋咧我哋小區入邊咧係有一個人工湖嘅。咁人工湖下邊嘅話咧，呢啲都係活水嚟嘅。如果係夏天嘅話，呢個景觀視野會更加靚啲。係啦，我哋再睇翻房間部分。我哋3間房都分佈喺呢邊嘅，我哋冇乜走廊位可以浪費，所以我哋成個客廳同埋房間都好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呢個係公共嘅洗手間。再入翻嚟呢度有一間客房嘅，咁呢間客房可以擺到5尺床。上邊嘅冷氣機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再睇翻呢邊。呢邊係我哋另外一間客房嘅，咁呢間客房係採用咗270度嘅一個景觀視野嘅，係啦，呢間房嘅採光會更加好一啲，都係可以擺到5尺床同埋6尺床嘅。再睇翻我哋主人房，我哋主人房入嚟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位置啦，我哋嘅智能馬桶交付到俾大家嘅。咁主人房嘅話咧，亦都係冷氣機交付啦，同埋我哋主人房咧係可以擺到6尺床同埋7尺床嘅，係啦，個空間係非常之大。咁呢邊嘅話咧就係一個全贈送嘅面積啦，景觀視野同埋我哋陽台嘅景觀視野係一樣嘅，冇任何遮擋。咁呢個咧就會係我哋122平方做咗3房嘅一個單位，目前在售嘅總價咧就係106萬會有成交嘅。發展商送埋全屋嘅冷氣、全屋嘅智能家居以及家私家電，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咁接落嚟，我再帶大家參觀我哋另外一個戶型。咁接落嚟咧，我帶大家參觀我身後呢個係130平方嘅戶型，套內面積咧係有107方嘅，係做咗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嘅。咁我哋入嚟參觀下，呢個亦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嚇。咁呢度有一個入戶花園喺呢度啦。呢個入戶花園嘅話咧，呢邊出去嘅位置係屬於全贈送嘅面積嚟嘅，可以擺洗衣機同埋熱水爐喺呢邊。咁再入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啦。我哋係做咗一個橫廳嘅設計嘅，橫廳嘅長度係達到咗7.2米嘅一個長度嘅。呢邊咧可以擺翻我哋嘅餐台啦。咁呢邊仲係我哋嘅電視背景牆同埋梳化嘅位置係非常之闊落嘅。咁交付標準都係一樣，全屋嘅冷氣交付。同埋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做咗一個 L 字形嘅廚房，呢個廚房都係好闊落，可以同時容納3到4個人喺度煮飯都冇問題嘅。呢啲櫥櫃啦、油煙機、煮食爐3件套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㗎啦。咁我哋主要睇返一個景觀啦。咁呢邊就係陽台嘅位置，睇出去嘅景觀視野咧，亦都係冇任何遮擋嘅，係啦。咁都係可以睇到我哋五桂山嘅山脈啦，同埋我哋一啲長江水庫啦，同埋我哋嘅別墅區域嘅。再睇翻房間，咁呢度有一間房嘅，咁呢間房嘅話咧，都好闊落㗎嚇，可以擺到5尺床同埋6尺床嘅。咁呢邊嘅景觀嘅話咧，高層嘅話咧可以睇到我哋山景嘅，同埋我哋Coco City。都可以直接睇到，離我哋係非常之近嘅，揸車過去都係10分鐘之內可以到達嘅啦，係啦。再睇翻呢度，我哋呢個公共洗手間咧都好闊落嘅。玻璃趟門嘅話咧，就要後期自己收咗樓之後揾師傅去做翻嘅。我哋呢個白三方嘅洗手間做得好闊落。呢邊就係我哋另外一間客房，景觀視野咧同啱先嗰間都係差唔多嘅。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入嚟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我哋主人房嘅洗手間都係超大，好少見到有做衛生間洗手間做到咁大嘅。我哋嘅智能馬桶交付啦。咁出翻嚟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啦，可以做一整面嘅衣櫃，3邊落床同埋擺6尺床都係冇問題嘅。景觀視野都係
同我哋陽台嗰邊睇出去係一樣嘅，冇任何遮擋。咁呢一個咧就會係我哋白三方做咗大三房嘅單位，目前在售嘅價格咧都係8600蚊左右嘅一個價格嘅。發展商送全屋嘅裝修、全屋嘅冷氣、全屋嘅智能家居以及家私家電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咁如果想揾離市區好近，亦都係性價比非常之高嘅話咧，可以睇翻我哋永怡聚豪園呢個項目。我哋嘅話咧係一個千畝大盤嚟嘅屋苑嘅環境係非常之好，同埋我哋嘅入住率咧都係非常之高嘅。喺呢邊嘅話咧，無論你出翻石岐市中心啦、東區啦，都係10分鐘之內可以到達嘅。咁10分鐘之內亦都會有翻3個站點，有直通巴士往返香港嘅富日城啦、Coco City 啦，以及我哋嘅中山嘅博覽中心啦。咁樣坐車往返香港都好方便。喺博覽中心出發去到深圳嘅福田口岸，全程係1個鐘頭就可以到達㗎啦。咁我哋全部係現樓發售，即買即收樓嘅。咁如果鏡頭前嘅觀眾朋友對永怡聚豪園呢個項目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 WhatsApp 我派車免費喺香港接送大家上嚟呢邊睇下。我哋嘅一個實體景觀都係可以睇到嘅，同埋你中意邊一個樓層都可以上到去睇，因為我全部係現樓嚟嘅啦。咁今期嘅節目時間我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